今日我會分享一個咧小油版嘅簡易3杯雞，我就會用咧450g 4塊冇骨嘅雞扒，而每一塊咧就將佢切開4份。講埋其他材料，我有8條嘅小米椒就炆咗嗰個丁去啦。另外有40g 嘅蒜瓣，然後咧就有40g 嘅薄薑片啦。個薑片就一定要盡量薄，因為咧炆完之後咧我哋可以食㗎。有一杯250ml 嘅九層塔，我會用12g 嘅冰糖。糖方面咧就盡量將佢壓碎啦，咁變咗易啲去煮啦。好啦，我哋可以開始煮啦。我就會用中火加入2湯匙嘅麻油，落埋啲冰糖落去，有薑片同埋蒜瓣，就用中火咧煮溶嗰個冰糖。嗱，約莫煮咗5分鐘到啦，咁大部分嘅冰糖都溶晒啦。喺呢個時候咧，就加入小米椒同埋雞件。嗱，就喺中火度咧煎啲雞件咧5分鐘，不時翻動。加入2湯匙嘅生抽，2湯匙花雕。後將佢攪勻，跟住冚蓋煮佢5分鐘咧，就攪動一下，然後繼續燜煮5分鐘之後，我哋熄火。然後將啲9層塔加落去，冚蓋焗佢30秒，跟住我哋將佢攪勻，咁就做好呢一個3杯雞啦，可以原煲上桌啦。